歡迎翻到嚟第二節嘅一個動漫戰隊啊！咁啊，今集我哋要慢慢同大家講呢個2020嘅新番。咁喺呢一節呢，就犀利啦！我哋首先要講兩套呢個今季嘅 VR MMORPG 啊！咪住 Dive 喺開始講之前，我決定今集每節都會講一次呢段説話嘅。由於番組數目眾多，我唔會講晒今季全部嘅番組，我哋係揀翻啲我哋有睇，而且有嘢想拎出嚟同大家討論下嘅番組啊。咁啊呢個得個即係大概咁啦嚇。咁啊 VR MMO 啊 RPG 啊嘛係嘛？附帶分嘛係咯。軒哥真係附帶呢個字詞都剪咗出嚟做鈴聲。附帶法，喂，唔係我哋想講㗎，附佢真係擺個頭盔出嚟，就有真係好似佢真係 Gear 咁撚樣。嗱，今節咧有即係有，因為今季咧有兩套咧係講玩 game， 即係玩呢啲VR MMO 嘅 game 咧，都係有嚿好似 Nerf Gear 咁嘅嘢嘅。雖然 Full Dive 嘅作品都唔止呢兩套啦，都仲有嘅。係。咁啊，但係就呢兩套就關 game 事啦，所以就放埋一齊講啦。係啊。咁啊，首先一套咧都比較多人留意㗎啦，就係嚟自消化拎啊呢間我哋咁中意嘅公司咧，去推出嘅一套番組啦，就叫怕痛嘅我咧，將防禦力就點滿啊！咁就係呢套即係話假盾妹啊嘛。係啦，即係假盾妹同埋另一個嘅盾勇啊嘛。係啦。咁啊呢套嘢咧，其實就係一套輕鬆玩 game 嘅番嚟嘅。真係輕鬆玩 game 係啦，即係雖然是遊戲，但係都係鬧着玩嘅佢。係真係佢係鬧着玩嘅，佢唔係話好認真嗰隻嘅佢玩。咁啊係講啲乜嘢咧？就係講一個冇乜玩遊戲經驗嘅女仔啦。咁啊通常咧啲女嘅咧，即係冇玩開 game，一玩 game 咧就變咗啲黐線嘅啦。即係之前 GTO 嗰啲咁樣咧，又係咁。嗰個極端得滯嘅癲婆。而家呢個都極極地端嘅，我覺得係。佢天才嚟㗎，佢係冇玩過 game，但係佢玩 game 玩到咁樣咧，係真係天才。嗱，我覺得係隻遊戲有問題嘅，我覺得係隻 game 嘅問題，再加埋佢自己嘅天分咧。係啦。咁啊，佢咧就買，即係聽佢嗰啲 friend 嘅慫恿之下咧，就買咗隻 Full Dive 嘅 game 落去啦 ，New World Online 啊。係啊，叫 NWO 甚至 New World Order，我即刻諗啊，係啦，即係如果佢個 friend 水佢買隻 SAO 翻去就撲街啦，跟住就攞唔到啦，係咪先？咁啊好彩呢隻咧就叫 New World Online 咧就冇事嘅。唔係今季啲 game 係 lock out 到嘅，暫時。係啦，咁佢入到去嘅時候咧，咁又乜鳩都唔識啦，就衝咗出去打啦。咁又乜鳩裝都冇嘅情況之下咧，就出去即係。唔係佢揀角色嘅時候咧，就話啊我怕痛，所以就揀晒啲防禦力嘅點撚晒佢。係啊，即係俾你揀啲點數誒，分啲去攻擊啊、防禦嗰啲，因為我怕痛啊嘛，篤晒落去啊防禦度咯，加行個防禦度咯。咁啊點知跟住咧佢出去冒險啦，咁啊去啲新手位度啦，有隻兔仔撞鳩佢，即係怪獸嚟嘅。咁啊好多人 cap 翻圖就話呢個咁強嘅勇者就係因為呢隻兔，大家記住呢隻兔仔咁講。咁啊！呢隻兔仔咁撞鳩佢，因為佢防禦力高啊嘛，撞極都傷佢唔到啊嘛，咁啊變咗係咁喺度幫佢刷 level 咁樣咯。佢係刷技能，同埋因為佢本身怕痛嘅關係咧，佢揀咗一個防禦力最強嘅職業。但係嗰個職業咧就冇乜人玩嘅，我唔明點解冇乜人玩嘅，呢個職業係真係好撚好用嘅。我覺得呢個已經係用鳩，全都冇人都用呢個職業。其實你打呢啲 game 玩做坦嗰啲好簡單，即係好常見噶嘛，應該。就算以前仲大家玩共雪嗰隻 game 嗰陣，你 OW 都大班人用萊恩哈特啦。咁但係呢啲人唔使理，我覺得好似頭先咁講，呢隻 game 咧係真係輕鬆玩嘅 game，只不過隻 game 嘅設定咧係非常之有問題嘅啫。我大概講下跟住。發生咩事啊？佢俾隻兔仔咬，隻兔仔咁撞鳩佢啦。咁但係由於佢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嘅防禦力就點滿咗，呢啲咁基本嘅兔仔咧就傷害唔撚到嘅。咁啊變咗幫佢刷 level、刷技能，咁啊越學越多技能啦。即係企喺度，跟住就升 level 噶啦。係啊，真係掛機咯。係啊，而且咧，由於佢實在太戇鳩，真係純粹企喺度嘅關係咧，咁啊佢就攞咗個 achievement 啊，就1個鐘企喺度俾人打你都唔撚死嘅 achievement 啦嗰啲，即係呢隻 game 有好多好奇怪嘅位咧，令到佢又咁啱咧，佢又做到晒嗰啲條件。俾隻兔仔撞都算夠數。佢之後嘅話真係經典，真點掛機。佢掛機掛到玩下隻 game 咪瞓着咗。佢真係喺個 map 度瞓咗喺度啦。佢瞓喺度賺錢啊！佢瞓喺度賺錢。人哋形容瞓喺度賺錢好似唔係咁樣計喎，軒哥。咁佢真係咁樣做啊嘛，我冇講錯啊。賺經驗值，
因為咧佢跟住真係隻 game 瞓着咗，咁佢個角色匿咗喺度啦，然後新聞咪怪獸過嚟就咬鳩佢，但係佢防禦力又高喎，又咬佢唔掂喎。咬佢咧，佢又唔會痛，所以佢又唔會瞓醒嘅。咁跟住整下咧，又幫佢刷咗成幾粒鐘， 3粒鐘，又有 achievement 攞，又有 achievement 加咗技能俾佢跟住佢又有防禦點，又有啲數值翻嚟，又可以落晒 pot 晒落去防禦度，就係咁樣 keep 住一個碌下咧，咁啊令到佢喺防禦嗰方面都真係相當之有成就嘅，已經去到。咁之後第一集仲要佢係揾咗個 boss 嚟打啦，打 boss 嗰度就正。哇！嗰度真係黐撚線啊，真係。咁佢因為佢其實仲有個弱點嘅，佢俾啲毒素攻擊咧，都仲扣到佢血嘅。有隻蜜蜂去打佢用啲毒咧，雖然佢因為又係話，我唔知乜隻 game 咧，你俾嗰樣嘢打多就會有防禦喎。打得多都算啦，係啊佢仲要做一啲平常人都唔會做嘅嘢。係啊，咁佢俾隻蜜蜂已經令到佢嗰毒嘅耐性就去個唔知中嘅 level 定點啊。中啦，係啊。咁跟住佢對翻嗰隻龍啊，嗰隻龍你當三頭龍咁款，都係用毒噶嘛。玩隻 game 係玩到佢憑直覺去做嗰啲嘢咧，例如佢打隻 boss 啦，嗰隻有毒嗰隻龍啊，有毒嗰隻龍啦，咁佢買啲藥，唔係人哋俾咗啲藥佢嘅，咁佢就話我同你死過，咁佢點咧？我同佢鬥耐命。我同佢鬥耐力，咁佢就話不停咁中毒咧，令到佢練個毒耐性咧由中變高，由高變免疫。即係毒經已係免疫㗎啦，咁啊防禦力又高喎。咁我都算啦，但係其實我最諗唔明嘅咧，就係佢打嗰條龍嘅時候咧，佢係可以咬撚死佢嘅。佢冇武器啊嘛，啲武器爛晒啊嘛。盾都爛撚埋。但係跟住咧佢因為係咁喺度屈血咧，呢個補血咧，屈水啊應該咁講，然後就令到佢啲毒嘅耐性變毒無效。咁隻龍又用毒又毒佢唔到啊。啲物理攻擊對佢又冇乜效，因為佢防禦力高，咁啊捲鳩住佢啦。捲鳩住佢嗰陣咧，女主角咁我而家有咩去做啊？即係用手刀劈佢都冇用，咁咬鳩佢，即係咬咗佢掹佢一忽肉過嚟喎。咁然之後咬下好撚殘忍。即係正常人你即係雖然我明白你去到呢啲情況你都會咬啊，但係你嗰條龍會唔會係真係太過製血咧？佢咬下，跟住佢仲要咧嗰條龍肥翻啲毒喎。佢話：哎呀唔該晒你，肥有啲胡椒味好食啲啊！其實嗰幕好撚獵奇，好撚人在嘢。好撚獵奇。跟住咬嗰條龍係咁一忽一忽，將佢一忽肉咬落嚟喎。個畫面 present 得好歡樂，但係你諗深一齊實好撚恐怖㗎。咁最尾咧，條龍俾佢咬死咗。佢又獲得一個 unique skill，係有 unique 嘅裝備，有 unique skill，咁就變成一個假盾妹啦。嗰套甲咧，你睇一睇嗰啲技能咧，係好撚恐怖㗎。佢第二集竟然展示出嚟啊！好未睇啊？佢第二集一開始嘅時候咧，佢有啲咩嗰啲麻痹嗰啲甲蟲啦。咁你正常人哋打完咪算咯，佢走去食咯，食撚完佢之後，跟住佢攞到麻痹嘅技能啦。阿盾勇即係盾之勇者，佢話：好彩我擺落個盾度啫，我唔佢個自己盾咧，佢個盾咧就可以裝啲 skill 落去嘅。佢咧其中一個 skill 咧就係去吸食嘅，係啊，即係佢懟個盾埋去咧，嗰隻嘢俾佢食鳩咗噶啦。哦，即係盾勇咁樣攞咗去。係啦，有啲人話似平積嘅，因為平積係食嘢噶嘛，即係食鳩咗佢噶嘛，佢係真係食鳩咗佢啊嘛。咁啊，仲要第二集已經有個大 event 咧，就係為個 PVP 啊。Battle Royale 啊，哇 Battle Royale 咁型啫嘛。係啊，犀利啦！咁樣去到最後，咩佢人哋喺度打到撲街嘅時候咧，佢咧就匿埋喺個城嗰度，就喺度畫公仔，喺度畫地板啊，畫下咧，跟住有人咧見到咧，啊，今次我就唔打撚臭你，一走埋嚟咧，跟住又用麻痹，跟住攞個盾撞鳩佢，跟住就死撚咗啦嗰條友。咁都正常，因為其實佢有啲嘢講得咧係合乎呢個 game 嘅設定嘅。合乎嘅。咁因為佢話佢所有點數都點晒喺防禦力度咧，其實其他嘅嘢佢冇點過，所以例如佢冇點 AGI 咧，佢人係行唔喐嘅，行得好慢嘅。係係啦。咁所以佢就話玩定點炮台咧，呢個設定係 OK 嘅。但係佢定點炮台定點到點咧，佢可以出嚟 AOE 麻痹技。佢麻痹人哋都算啦，佢係可以攞，即係佢打完嗰隻龍咧，有啲 unique skill 咧，佢可以放毒啊，成個 area 全部都係毒嚟噶，其實屈到黐線，係屈撚到撲街。咁但係咧，佢喺呢場 PVP 咧都係攞第三嘅啫。點解咧？因為佢唔係主動出去攻擊人啊嘛。係啦，哦，咁有其他嗰啲真係好積極走去揾人斬嗰啲踢咧，咁啊自然嗰啲分數都會高過佢啦。冇所謂啦，我企喺度都第三，你嘅走嚟走去先一二，我企下算啦。不如企喺度都攞第三咯，咁樣。又瞓喺度揾食係咪先？呢一句咁樣，
咁但係咧，冇講都係嗰句反饋食物咁嘅意思喎，屌你！你唔好困住我唔識呢啲香港文化先啊，屌你！冇講錯啊！咁但係咧，雖然我哋吐咗咁多咧，我哋睇得開心，係好睇其實我覺得，因為即係好少可啲 full dive MMORPG 可以睇得咁開心。因為佢唔係要扮嚴謹啊嘛。係啊，同埋佢係真係好睇得出佢好 enjoy 玩隻 game 咯，可以睇得好開心。佢純粹玩 game 玩得好開心。你嗰隻 game 好似鳩鳩地咁啊種 feel，但係佢因為唔係要 present 到話啊，我呢隻咩經濟大作用啲唔知乜嘢對師整㗎，好嚴謹啊，設定好唔會鬆散啊嗰啲嘢。佢其實真係嗰個 present 歡歡樂樂玩 game 咯，所以睇得好開心。同埋最重要係個女主角同佢個好朋友咧玩隻 game 係玩得開心。咪就算同啲路人，即係其他識嗰啲人都似係玩 game 嗰樣嘢嘅，我覺得感覺上。有萊恩啊，屌你！有克萊恩啊！喂，佢即係唔係淨係我諗錯啦係嘛？佢遇到另一個應該用盾嘅人咧，嗰個真係好似克萊恩啊！佢個 set 裝個髮型嗰個克萊恩嚟，大佬。不過和風裝甲係好乸似，同埋佢樣都似嘅。但係佢得意在就係佢入邊嗰啲溝通咧，都似係真係玩 game 嗰人咯，即係話喂你又用盾啊，喂大家 add 個 friend 啊，喂你用盾你新手，喂攞啲水去用啊咁樣，咁呢啲都得意嘅其實，即係到最後咧，佢有啲過場位咧，出翻佢啲留言板咧喺度話，哇我撞到條女咧，嗰啲防禦力好撚勁喎，我見佢瞓撚咗喺度，俾嗰啲嘢係咁咬，唔知做乜鳩喎。嗰條女又好得意，又好得意啦，唔係好開心咯呢套入邊大家係。另一方面咧，佢個朋友諗嘅嘢都係幾好嘅，因為佢話啊，你已經係點咗做防禦力做坦啦，咁我都想玩另一樣嘢嘅。咁佢做咩呢？佢做點 AGI，佢話我要做迴避盾。哦，咁所以佢打嘅方法又有啲唔同嘅。係咁啊，即係佢又話，即係原本就係話後面唔係應該放魔法我做盾咁樣嘅咩？佢就話，但係你唔諗下，如果我哋兩個喺度盾，冇人打到我哋嘅，咁會唔會好型先？好型喎，就咁做啦。同埋呢，我好驚訝呢，我哋成日話消花鈴呢，其實都唔係好有錢嘅。我哋上次講佢套動畫都係好多崩位同埋好搞笑位咁。即係佢唔會係 sell 畫工啊，唔會話 sell 動作場面嗰類嘅喂，還戰公將明顯 sell 故事啊，係嘛，大佬？咁係啦，sell 笑位啊。但係喺呢套嘢嘅第二集呢，佢水入面嘅戰鬥呢，真係我近年睇過好少可係真係做得咁撚靚，又流暢，畫又靚。哇！真係睇到呢燒錢燒撚到，梗係還戰公主嗰種揾落啲錢翻嚟。你講還戰公主蝕落嗰啲錢係嘛？屌你！揾落唔得嘅，我唔信有人貨咯嗰嘢。係啊，咁啊，但即係最起碼你要睇到第二集啦，因為第二集啲畫真係好精美，真係好靚嘅。佢打嗰個位就咪同埋佢話明話我兩個一齊防禦，冇人哋打到我，又冇撚型先。咪依日真係好似打機純粹火分嗰樣嘢咯，即係唔係話即係嗰個句近年啲嗰人講玩 game 嘅作品咧，玩鋪 game 都唔知點解好似玩死人冧樓嗰啲咁樣，好大件事咁啊嘛，咁佢純粹喂點玩 game 點冇人打我冇人型咯咁樣。同埋佢第二集有一度好，佢嗰個 boss 戰咧，因為你諗住佢主角咧個盾咁撚勁咧，會幫佢屈噶嘛，但係佢就話你個盾落唔撚到去，我要自己打。即係唔會用佢，唔需要靠佢個外掛，我自己打翻嚟。咁我覺得呢個故事鋪排，我覺得做得幾好。係啊，咁啊值得睇啊！我覺得呢套歡歡樂樂啊，真係睇得咁啊值得睇嘅真係。咁啊差唔多先啦。咁啊下一套啊，下一套咧，亦都係一個 full dive MMORPG 啊，係亦都係帶呢個 Nerf Gear 入去玩嘅一個無盡連鎖啊。遲早可以做一個 Universe，全部都帶依副嘢入去嘅啫咩？緊要啦。咁啊，呢一套比我哋頭先講嘅盾妹咧，就比較認真嘅，係偽盾妹，係盾妹就比較認真嘅。咁啊，就話呢個男主角咧就喺度新玩一個 MMORPG 啊，因為佢個朋友咧，即係佢成日話叫 Aniki 嗰位咧，其實應該真係阿哥嚟嘅，個姓好似一樣嘅，好似有啲人話。冇留意冇留意啊。呢個冇留意啦。咁但係就話邀佢就玩一隻game 啦。咁啊，但係佢 level 0入去咧，佢就講好多設定，例如呢隻 game 咧又要揀唔同嘅地方啊，亦都要揀唔同嘅國家勢力啊。最重要咧就係話每個玩家一開頭咧就一隻隨機配置嘅精靈，就你當裝備加精靈咁樣啦，就係話會 random 進化成一個唔同嘅類型嘅。咁你當時聽嗰啲咩防禦型啊、攻擊型啊，同埋最尾佢特別講咧就話有一種好 unique 嘅、好少機會出現嘅。一聽佢 unique 呢個名，大家都扯扯地啊，係嘛？係啦。
咁啊入到去隻 game 之後呢，就做唔同嘅任務啦，亦都講到隻 game 係非常之真實嘅。佢話呢隻 game 係無限嘅可能性嘅，即係 NPC 有可能死啊佢。最低話NPC 可能會死啊。同佢做煙草就話，你呢隻 game 入邊，你做魔王又得，做勇者又得，你入邊去做人做國王又得，做奴隸又得，你入邊乜柒都唔做都得。冇講粗口啊！入邊乜嘢都唔做，可以無即係你所事事都得，想點都得啦，係啦。有無限嘅可能性。咁啊，奸淫擄掠乜都做齊都 OK 嘅。你入邊你做到就得噶啦。你入邊做搞笑藝人都得咁嗰啲啊。冇錯咁啊，最尾個男主角真係都就好吸引咁玩呢隻 game 啊。咁而佢就整咗粒嘢喺佢手度，咁嗰粒嘢就話去孵化嗰陣時咧，你就會知佢可能係一粒屬於你獨一無二嘅精靈類似咁嘅嘢啦。咁啊，即係佢一開始就玩咗一個任務啦，即係揾細路女咁樣啦。咁揾細路女，但係咧就原來嗰個任務咧都係一啲比較困難嘅任務嚟嘅。咁話點解會一個 level 0嘅人會遇到困難任務咧？因為話呢隻 game 真係好真實噶嘛。佢唔係因為你有幾個 level 而遇到啲嘢，而係因為你遇到嗰件事，咪觸發嗰件事咯。即係話個世界好真實咁解，咁都得意嘅一個 point 其實咁雖然之後又話係啲人嘅陰謀啊，搞啲乜鳩嘢咁樣啦，咁但係呢啲後話嘅。咁但係隻 game 咧，佢到時佢玩到去嗰個位嘅時候咧，即係就算連佢嗰個阿哥咧，即係嗰隻紅人咧，即係都好高 level 噶啦。佢之後都苦戰嘅，佢就喺第一集。因為佢又發覺。總之要去一個地方搞一個細路女，就係個女騎士細路個細妹嚟嘅。咁啊過到去，咁最尾就有幾隻大怪大蜈蚣撲出嚟。咁啊佢阿哥都苦戰，佢阿哥咪係高 level 好勁嘅玩家咁其實。咁而嗰個女騎士亦都幫佢頂住先，就話你幫我救我妹走。咁啊佢就抱個女騎士個細妹走啦。但係臨到嗰個地方門口嗰陣，再俾另一條嘅蜈蚣伏擊。咁啊喺危急存亡之際，因為話呢個世界 NPC 死咗，真係死噶啦佢就真係唔會再出現翻噶啦。呢個世界係咁真實噶啦。咁而佢嗰個諗，咦，即係而家我救唔到細路女嘅，佢真係會死喎。咁最尾就話，就算係點樣都好，我嘅呢個即係佢手上面嗰粒嘢，你變成我嘅力量啊，係咩幾唯一嘅可能性嗰個？你變成我嘅精靈，你借一啲力量俾我去解決呢件事咁樣，好熱血咁。而跟住呢個 moment。佢手上面嘅精靈就孵咗出嚟，就變成一條外掛啦，又唔係外掛嘅，真係隻 game 嚟嘅，就變咗佢要呢跟住佢嘅一個女，你講即係女精靈咁嘅嘢啦。咁而呢條女咧，亦都可以變成一把劍嘅，一把好撚勁嘅長劍，係啦。咁有咩咁強嘅長劍咧？呢啲大家明㗎啦，明就明啦。係啦，咁啊，佢變成一把長劍，咁然後咧，佢就一嘢片爆嗰隻蜈蚣啊。因為佢話片爆嘅原因咧，就係話佢。呢個 character 嘅特色咧，佢就係用反擊技嘅，佢就係一個叫以小博大嘅 skill，咁就係話咧我可以反擊到一啲比佢 level 更加高嘅嘢咯。幾多？即係你攻咗過嚟，我就反翻高啲過去俾你咯。係啦，咁所以就可以懟得冧嗰隻蜈蚣嘅。係。咁就都講得通嘅，呢樣嘢都 OK 嘅。咁嘅一個故事啦，咁個古仔咧就其實大致上都係一啲，我覺得會比較算係王道少少嘅走向嚟嘅。咁但係就睇落都暫時都 OK 嘅。OK 睇兩集我都。個主角好正常，好熱血啦。咁雖然喺第二集亦都揭咗好多嘅設定，好多個陰謀，同埋好多嘅練 level 嘅方法啦。但係而家嚟講，我未覺得佢嘔心嘅。例如第二集佢已經係玩 game 途中。去練 level 啊嘛，去刷 level 啊嘛，刷 level 已經俾人伏擊，就俾人哋殺咗啦。跟住佢因為殺完之後就話嗰個 penalty 就係會有24個鐘 login 唔到啊嘛，咁啊變咗佢要即係隔咗日先 login 翻嚟喎。佢然後發覺原來而家有啲仆街周鳩圍去 PVP 仆鳩人啫喎。咁我哋識玩家係咯PVP 啫。咁佢跟住就發覺喂，咁不如我去啲冇我個紅色玩家咁屌，冇一啲會 PK 人嘅撲街啊，咁就你要講 PK 人嘅撲街，你都講咁多隻字，紅色玩家4隻字已經形容到啦。好，我修正個説話。咁啊，結果佢算啦，我放棄。咁啊，結果咧佢就真係話我揾一啲地方冇紅色玩家出現嘅，我去過去嗰邊練 level 啦咁樣，咁都幾得意嘅。同埋佢同把劍嗰個關係都幾得意咯。即係佢變，因為佢個 partner 咁嗰個女仔就變把劍啊嘛。係。佢第二集就話我哋去嗰個墓地嗰度打，嗰度冇一啲紅色玩家過嚟搞事啊，係嘛？
咁啊叫咗過去㗎，因為嗰啲全部喪屍嚟，咁成劈嘢咁樣啊嘛。咁我把劍係咁斬嗰啲一劈劈嗰啲嘢咧，把劍就係咁啊喊，好核突啊！你揾我斬埋啲咁嘅嘢，嗰劈嘢好鬼核突啊！跟住最尾話得啦，我翻去抹翻乾淨你啊，好嘛？咁啲嘢其實幾得意嘅，佢同把劍冇關係，暫時即係唔覺嘔心，咪覺得得意咯，我覺得係有趣嘅。咁就劇情嗰度，我諗講到咁上下先啦。我有一樣嘢我想講嘅，就係個配音咧。嗰把劍咧就大嘢有部指配嘅。我係完全聽唔出佢把聲嘅，因為之前配親嗰啲咧，都係把聲都係咁上下，即係上鬼嗰類配劍 feel 啊！有啊，天華百劍佢咪配成和傳咯。理論上女主角添。你係咯見唔見到頭先 Dead Air 你真係個 sound wave 係平咗2秒嘅差唔我有冇多。講錯？我唔想認你咯。你係唔認得我？總之咧，就之前佢配呢套嘅感覺咧，同之前嗰啲真係爭好遠。我唔睇卡成，我係真係估唔到係佢嚟嘅。活潑好多咯，我覺得。係佢配已經配好得意咯，我覺得。係好咗嘅好多嘅，即係之前個感覺係即係比較上麻麻地一式一樣咁啊。係啊，咁今次係一個唔錯嘅提升啦，我而家覺得佢真係配得 OK。值得一提嘅，我覺得係。係咁啊！呢套如果你中意啲即係叫做冒險嗰冒險類啦，類啦，係冒啦險類嘅呢套，我覺得都係值得一睇。同頭先嗰套分別就係呢套就認真啲啲啦，相比之下。係頭先嗰套真係課分啦。雖然咧就話佢認真咧，但係咧我同阿南哥咧都覺得認真到笑喎，有啲佢認真到笑咯，係啊即係個男主角係哇好嘢，我要保護呢個 NPC，我喺嗰下係笑多過。唔係咁，佢嗰樣嘢我話嗰係嘅。係明嘅個劇情係啱咁係啊去，但係聽落咧個感覺有啲喜感咯。唔係佢都好認真玩 game，但係未至於黐緊線嗰只咯，我覺得又咁 OK 嘅，即係正如打 G 章，大家知道我部機俾人打爆，我真係要整個部出嚟咧，咁我盡量 keep 佢唔爆咁嗰樣嘢咯 ，OK 嘅，我有時都覺得。咁呢套相比頭先嗰套認真啲啲啦，你要即係課分歡樂啲嘅頭先嗰套，認真向少少冒險就呢套咯，可以當係。咁啊，大家有興趣又可以望下啦。咁啊，下一套啊，真係〜得意喎，出第2季喎呢套，都係啲異世界嘅作品開始嘅時候啦。咁呢套呢，就係異世界4重奏啊。咁啊，今次呢，就應該係變咗5重奏嘅，因為佢加多一套作品落去，嗰套就係叫做《盾之勇者》啊。係啦，咁啊加埋落嚟嘅時候，無啦啦插班咁樣加多個角色。咁其實呢套嘢都本身都冇乜劇情㗎啦係。國村嗰班啊嘛，係啊，嗰堆咯。嗰堆啊嘛。即係美好世界啊，美好世界、幼女戰記，跟住就嗰套 Overlord 不王係啊 Overlord，跟住仲有嗰套叫 Zero 係。係啦，咁今次加個盾用喎。加個盾用落去啦。咁我自己睇，暫時我哋開咪嘅時候咧，就出咗第1集嘅啫。咁我自己感覺，因為其實啲畫咧都係跟翻第1季咁上下到啦。咁就但係咧，我自己就對於盾勇嘅加入咧，我就自己就覺得一般般嘅。因為我覺得盾勇本身佢嘅性格啊、角色設定嗰啲嘢咧，唔係好夾呢一類嘅作品嘅，我自己覺得。係啦，咁即係雖然嗰隻肥雞同埋嗰隻浣熊咧，我覺得都還好嘅，我自己。但係盾勇自己比我會爭啲啲咯，即係佢唔係咁適合玩呢啲咯。嗱，你一係咧你就講到佢嚟咗呢個世界之後，跟住變得個人好開朗啊，好開心，即係個人好大轉變。咁但係如果你咁樣嘅話，就將個角色完全崩壞咗嘅。或者佢係過於認真，係可唔可以啊？我覺得係可以將佢過於認真呢樣嘢變成文點嘅。哦，即係和真嗰班人，點解講都係把撚咩嗰啲？和真可以係出嚟，或者係真係佢係小心眼到一個點，令到大家係好 get 嘅。咁你可以咁做。係啦，咁但係暫時我第1集佢出場，因為佢冇乜嘢交接嘅。咁所以都觀望啦，呢套嘢我都會繼續睇嘅。特別你本身中意嗰堆作品就睇嚟就實開心。都係同我之前講嘅 comment 一樣啦。你睇得越多即係呢幾套作品，你越多你有睇嘅，你就越睇得開心咯。係有啲人喺 comment 嗰度寫，我覺得都係嘅。我反而比較想係例如神勇啊，或者係類似史萊姆嗰隻去用喺呢個世界，因為佢嗰啲角色本身有個喜感嘅點啊。係你嗰啲去寫會比盾勇會擅長多啲去寫咁樣。係咁啊，不過都緊要啦，都觀望咯，照觀望下咯。咁仲有其他有幾個添啊嘛。嗱咁啊，下一套《索馬利與森林之神》。咁呢套都算係異世界嘅，因為佢嘅世界設定呢，就唔係我哋一般睇到啲真實世界咁樣啦。佢就話其實呢個世界呢，已經係經歷咗一場大戰㗎啦。咁係咩嘅大戰呢？就係一個人類同呢個非人類嘅生物嘅大戰。
佢就話原本呢兩個種族呢係算係和平生存喺一齊啦，但係就因為一啲誤會或者一啲點樣嘅侵襲呢，就令到佢哋發生大戰。咁啊，人類呢係已經戰敗咗啦，亦都係存活於地下，而佢哋正如嘅人類呢，就變成一個食物啦、奴隸啦，同埋呢個所謂邊緣嘅生物咁樣嘅。咁其他嘅生物呢，就好和平咁生活喺一齊。咁男主角呢，就係一個守護森林嘅神啦，一隻你當係石像啲哥林啊。咁就係存活咗好耐嘅。咁亦都係話啊，我要睇住呢個森林嘅和平，就好幾百年嘅歷史。咁啊，但係咧佢個生命咧就受到好影響，就係有一日佢喺個森林裏邊就揾到一個被遺棄嘅人類女仔，咁就展開咗佢個旅程，就係話佢照顧呢個女仔啦，從而咧就幫呢個細路女就揾翻佢嘅父母啦。因為喺呢個世界佢哋走過旅程嗰陣咧，佢係要幫呢個女仔易容嘅，要扮成一個牛角人，因為咧如果俾其他嘅生物知道佢係人類咧，係會食咗佢嘅。咁亦都佢個畫風啊，佢嘅設計啊，同埋暫時嚟講第一集表現出嚟呢，你係覺得呢套係胃痛翻嚟嘅。佢已經暗示咗呢，呢個男主角係就嚟壽命去到盡頭噶啦。佢可能佢係想喺死之前就完成一件事，幫到一個人咁樣。咁究竟佢之後會發生啲咩呢？因為佢之間嘅互動啊，你當養女翻咁樣咯。咁但係佢嘅設定好有趣啦，我好期望佢嘅走向之後會點，所以我都推薦大家去睇。但係要有個心理準備係有啲胃痛，可能個尾段會係咁啊，大家要即係小心服用啊！呢啲又會稱之為嗱咁啊。拉屎一套今節要講嘅作品係《異獸魔道》，個名好型咁噃。好型㗎！依套呢就係一個 Mappa 出嘅動畫。Mappa 係啦，咁佢個設計同表達手法呢，我又唔知叫唔叫係 3D，因為佢啲人物嘅動作呢係類近 3D 嘅，亦都我係要放 1.5 倍先算比較暢順嘅。即係本身有少少窒窒地格咁嘅。係啦，但係我會好推薦大家去睇呢，因為第一，佢背景啲畫同佢設定都係十分之有獨特性嘅。佢個背景設計似咩呢？我覺得似以前呢阿基拉加埋溝一啲香港舊式街道設計嘅畫風嘅，少少近 Cyberpunk 嘅應該係。係啦，但係佢唔係 Cyber，唔係 Cyber 嘅，佢係設定一個世界係魔幻風嘅。即係魔幻溝咗而家現代，即係現代魔幻風啊，應該咁叫。係啦，佢因為分開咗兩個唔同嘅世界，一個世界呢就係一個Akira 啊，Akira 咁樣就係一個好廢棄嘅世界，因為啲居民話點解變成咁呢？就係話有一班喺另一個世界所謂魔法師嘅人開一啲門嚟到我哋呢個世界，就去做實驗。搞到啲人烏煙瘴氣，搞到好多人會變成不知名怪物，因為佢話用魔法嚟做實驗啊嘛。咁男主角係一個咩人嚟嘅呢？男主角呢係一隻失咗憶嘅蜥蜴人。蜥蜴人啊，係啊，就係因為佢俾人做實驗，令到佢變成一個蜥蜴人嘅樣。但係呢，佢失咗記憶，佢又唔知邊個搞鳩佢。但係呢，佢要點去揾呢？佢就係話佢揾一啲捉一啲魔法師，然之後呢成個血盆大口擒住佢個頭，之後當佢嘅頭入咗佢口之後呢，佢個蜥蜴人本身入邊就係另外一個人爬上個喉嚨，望住個魔法師嘅樣，就睇下係唔係佢。好獵奇喎，係非常之獵奇，同埋呢套嘢係非撚常之血腥。係啦，咁但係個設定嘅畫風同故事係非常之獨特。咁佢就係講依個原世界嘅人點樣受魔法師世界人嘅影響。咁就係啲魔法師船長。係啦，咁第一集呢已經係有個魔法師呢，就去咗呢個世界，就話專將啲人變成昆蟲去做實驗。咁咧，依個蜥蜴人咧，同佢嘅拍檔咧，就去揾呢啲人去報仇啊。而另一邊咧，魔法師嘅世界嘅人咧，亦都係有一啲陰謀去做緊嘅。咁雖然我頭先話佢 3D 方面咧係有少少窒格啦，但係無論喺人物設計啦、故事設計啦、畫面表達啦，我覺得 Mappa 係做得非常之好嘅。依家回翻咗 Mappa，即係
好多鑊都做得好好，好夾咯好多轉都做得好好。佢係專長係做呢一類係啊番。係啊，係啊，因為你睇佢個色彩咧係非常之鮮豔啦，係同埋佢表達嗰種風格咧，我諗喺呢一季嘅動畫嚟講，除咗另外一套即係呢個影像社之外，我揾唔到另一啲係喺動畫表達方面咁即係個獨特影像個畫面嗰個，即係有啲 visual impact 俾咗你嗰類啦，應該係。係啦。咁呢套都聽你講好推薦啦，有興趣攞嚟睇我望下啦。嗯嗱咁啊，我哋今節就差唔多先啦。咁啊陣間嗰節翻嚟咧，就會講一啲可能叫做個題材上會係特別少少嘅啦。即係有一啲係㗎，如好似頭先話影像社就畫面好獨特咁一陣講啦。咁啊有一啲咧都真係叫做個故事就幾過癮嘅嚇。咁啊有一套咧，我係初初睇介紹真係覺得，咦？初點解個初咗下一跳，係啊，真係下一條個古仔介紹幕咁撚似國王遊戲嘅啦，咁講啊。咁啊，但係就擺喺度就唔係落尾嗰節噶嘛，大家估到佢 OK 嘅。咁不過呢，詳細係點呢？陣間講陣間翻嚟講啦嚇。咁啊休息一陣，轉頭翻嚟繼續動漫戰隊。